哇，講你都唔信喎，一壺喎，就係288顆，大到可以玩捉伊人啊！細路仔如果喺屋企嗰度尾一日一夜都揾唔到啊！正所謂霸善下為先咧，父母間我就安排先，係嘛？套房嚟㗎，我再往前一步走，啊，12米嘅大廈廳，真係濕水棉花就冇得彈啊！如果兩公婆喺屋企嗰度，可以跳翻個恰恰嘅噃。如果你中意紅塵萬象嘅話，呢一排櫃就可以收翻你個新嘅積蓄噶。再往前走翻嘅咧，就係我哋個南北對流個餐廳啦。廚房梗係開放式噶啦，畢竟咧米其林級個紅燒牛肉麵啊，先配得起你屋企個位大廚噶。再入翻落嚟就係我哋個中餐同埋保姆間噶啦。再睇翻我哋個休息區，呢一邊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個洗手間啦。兩間房打造咗我哋個男人嘅浪漫噶，係嘛？週末3、5知己坐低飲翻杯 whisky， 睇翻個動畫片，巴適得很。最後再睇翻我哋個自用房，呢個位直接整翻個衣帽間，就可以嗌你老公將你個 LV 分離安排到位，瞓喺張床嗰度啊，都直接望出去就我哋紅樹林濕地公園噶。10米嘅陽台上邊望出去就係我哋個紅樹林濕地公園。住喺呢度呢個濕地公園就係我哋個後花園噶啦，係嘛？我喺嗰度每日發朋友圈嗰陣時，我都要個配文就係要點寫咧？唉，好煩啊！又一個國家級嘅保護動物喺呢度飛過。關注我，帶你睇更多筍盤。